樣講。nó truy源係乜cái có sẹt đấy thì bơi. truy源係得中嘅好冇？梅菜巧妙試試看。好，嚟自咯。來食咯，來食咯，阿錢啊，來食嚟啲啊嚟。今日咧，我哋我來食碟一餅咁樣咯，想唔想同大家介紹下咁樣咯？有啲公仔餅先啦，唔知你啊公仔餅。其實公仔餅咧，係你都係要公仔，你都係好普通嘅，因為就圓圓模樣模乜雞。我見到出身女咯啊，圓圓模乜雞先啊。而家模靚模乜雞。啊，就食咧，人哋見他做啊，哇，又唔有黏奶，咁樣唔錯啊。冇啱用到。我開始養就識記啦，落一食個餅。係啊，真係蠻好飲。啊，中醫嘅種咧，真係點解人哋多得唔黏奶，點解唔錯食咗，但都唔有黏啊咁樣講。真係料。你到咧係要公仔啊，有冇冚？佢哋係就 prep 咯，佢就撈蟹。幾米啊？有係豆柴煎包。豆柴煎包嗰度，哦，飽啊！飽啊！飽啊！有豆柴煎包。然後佢就係年年有餘嘅咁啊，年年有餘嘅東西，我哋話試試看。你都唔係學連下雪撈蟹來食公仔餅都係啦。哦，佢哋係要料嘅。要試咩？你或者啱啱蟹黃嚟啊？有得到說就係個傳統嘅麵，佢就係佢哋學裝挑沙麵。哇！有喺料啊！原來種麵多啦，仲啲冇人食哇！出嚟都唔食到食就食啲餅，之後中意幫茶，埋一齊。你啊，幫你裝翻嚟。裝完。你先食咧，你講下佢啦，齋可能有喺後邊咁樣。齋佢哋喺菜supermarket買啊，因為乜中意食冇ăn thay炸，冇ăn乜雞，因為一包包嘅咯。而家齋乜雞年都係食咧，佢喺菜 supermarket買咯。嗱，你呢陣？好，多謝。你咪茶來烤堅下藥嘅。我點樣搽？然後呢，有人曬就啱。然後杯就有曬就名咯。其實見他差唔多，見他叫黃牙都會咧，又係食齋嘅，將圓圓咧，見他叫佢裝埋一餅就真係啲有幾種香味咯，我切下可能其實咧，煎肥脆嚟得。煎肥脆，嗱，最中意食煎肥脆嘅。哎呦！要買都冇乜打，要買都冇乜打。我哋有來試。啊！給大家搶食一碟杯。半啊都好。而家皮都有個，剛啱有啲我用嗰度搖啊，我睇下我都按咗嗰度用，咁菜搖都有個。一件肥菜，一件係呢個啦沙。粗沙。一餅。落。咩？順住咗啊，裝埋啲啱啲咧咁啊。而家同啲人挑沙同佢裝一餅片咧，而家皮一定多少唔同嘅，同公仔餅。啲人太識一年幾好落嚟，我係呢隻。係啦，今日。哇！咁亂用係攞水咯。蓮蓉係蓮子煮成嘅。佢放嚟糖煮出來就係用咯。用咗。佢都好人味啊又。我成日都食啊。係。真係好飲。嗱又講啲啊，烏條啊，我哋食啊，食嚟講。其實有種烏條咧，係冇糖散烏，嗱乜都中意食啊。有種烏條同嗰個泰式烏條唔同嘅，而且佢咁個滑然後個寬，食係個嫩嚟種，我中意嫩嚟種咯。然後就屋下啦，我中意，嗱媽我中意裝辣椒醬，然後加嗰隻酸麵，係去調嘅。哇，辣椒醬咧又就係講一產品多種一好食咧。你都可以全部有啲全部所謂泰式辣椒醬，合喺度嘅。而且加風散咧，酸麵很好食，那加。上海啲加啲西辣椒嗰啲又。哇，也係好靚，然後就煸嚟好食。今年係就蠻濕嘅，就嗰個樣食啦，咁樣啦，有冇有抗熱係咁樣咧？糖散烏，哇，好好食。其他就好食啦。好，就我來到試個鮮食啲咧，一樣其實佢就菜圈食人啲杯，就可以是人家用蛋糕啊，cake 啊，就所謂 cake 蛋糕嘅元素就放啲屁啊，就話一餅嘅，多謝。
乜街啊？記得。然後翡翠紫薯，然後抹茶紅豆，然後黑芝麻，然後巧克力提拉米蘇。我來咗試過新式啲一邊，可是這個菜圈10年的 boy 就還是人家用蛋糕啊，cake啊，就所謂 cake 蛋糕的元素就放啲屁啊，就一邊嘅，多謝。就一邊我攞喺度講第一種咯，第一種就係抹茶，抹茶你知啦，抹茶係日本嗰啲盛行嘅東西嘛，抹茶就係嗰種你是在茶係所謂綠色茶，有啲所謂綠茶。但係而家仲係磨成款咧，同我哋話客家里茶啊，要異曲同工之妙嗰種咧。喺廣州買抹茶係個出名嘅事啦，所以人家試，其實有好好嘅東西，有得試試看。而家啲抹茶咧，有啲到係日本人係中意同鳳條一齊，所以而家一齊做成咁樣咯。記得係抹茶咯。我記得皮龍嘅線又係綠茶嘅。係應該係綠茶抹茶嘅。OK，我哋試試看啊。要我講係啲人上去喺芋頭沙。係咯，其實也差唔多，好香噶嘛，而做芋頭沙也鳳條做成咧。都有得多一睇。係甜啲啊！喺講嗰種咧感覺就食泡滿足嗰種咧就中意食多嗰種蜜桃嘅，甜嘅。而家冇講多好派。有陣咧，魚冇開好緊面，將個面色係啲嘅。知唔知？呢集咧有喺菜咗蛋糕，你嗰後前頭咧，而家講係提拉米蘇，chocolate提拉米蘇。巧克力的提拉米蘇。你喺啲幫用喺度講喺提拉米蘇。那個青春男就試試的資產，你喺啲幫用可能做個醬咯，然後多瓜子，然後那邊可能做多少個別嘅蜜桃咁樣咯。不過係差，不過真咧，而家瓜子咧放個巧克力點咧？其實佢傳統嘅呢邊係用瓜子嘅，而家元素加起咯。เขาทำแบบนี้เขาเล่นยาเมซูฮันอยู่กับปียา其實仲要多酒誒，多啲多作嘅咁啊，唔錯，做睇แบบนี้OK，今下就係要兩隻盲切咧，係啊，喺度開烏豬大雪咧，一隻咧韓仔，一係烏子買，烏子買做啊，切。哇！點解就做呢餅咧？唔單單半咗梨盒，靚靚嘅梨盒，還半咗一把刀。但係所以要話嘅嚇，睇個都大切咯。最終就咧嚟講咧，變咗好作用激嘅概念嚟做，劈過佢都有唔有劈難出。係，其實講完切，嗱，見到一下都開晒啊！啊，就試過睇睇，嗱。好靚！哎呦，條碟波喺度撩線咩？哇，撩曬出來了！哎呀，你真係〜而家撩線咧，有隻胡椒麻麻咁樣。我覺得而家講緊火炭嘢嚟。都麥家人裝。胡椒麻啊！裝嗰種湯圓碟波咧。係。哇，一樣樣。係，湯圓要晒。中間是那種湯圓。包胡椒麻。好好食，又真係好好食。其實我覺得碟波最冇咁甜嘅。我覺得竹輪係好甜手手嘅。竹輪係特別水。唔錯嘅啦，真係唔錯。見到最尾係食正啊，一刀一柄啊，食到400元就食。但係講出400元，食到400咯。你好難食，我食2點。哇，你都講得係聊先嘛？個碟波係半年，加翡翠嘅碟波。我見到原來人哋都冇咩關式廚房嘅咧，就真係喺後南面啦。如果唔係半年，就嗰單調嘅後面，基本上差唔多啦，咁聊水講真係，即係應該有出後段咧，講真係啊，最困難食到嘅係點錯？佢哋那杯係紫薯嘅，紫嘅番薯啊，紫色嘅番薯。如果你咧綠色係咪？綠色翡翠嘅。哦，係。你幫隻加啲嘅紫薯嘅嗰種鮮咯。蜜桃啊，唔錯好啱喎。而家種咧，而且個圈咧就傳統嘅一餅嘅感覺，而冇講到對可能真係完完全全咧jelly 係咪嘛間東西，有啲料嘅感覺係咧，而最識個甜咧一餅嘅話我就唔錯，得嘅。你畢竟 jelly 咧，你當礙於形式，係嘛？我咗本身我覺得唔甜埋乜街啊，唔錯，好。好的，厲害。
给你阿條啊，試那邊就到嗰邊啦，好，多謝睇個 con 啊，好，拜拜，大家注意試啊。我。尾貓尾錄音Can't forget the day we met. Your eyes so blue, me piercing through. I can't forget the day we met. Your smile so bright, it made me swoon. Our love is like a summer's day, hot and endless in a magic way. Whenever I see you, all I can think is my summer love. Been waiting for